花椒鹽焗蟹啦，焗就俾人食嘅原汁原味，好清甜嘅，係特別甜嘅咯。因為我哋嘅蟹唔係話入口蟹嚟嘅，唔係養嘅，係捉野生，每日當天捉當天賣嘅，係特別好食噶。鹽係好多入口嘅，口鹽嚟嘅，唔係本地鹽嚟呢個。呢啲顧客比較中意啲特別啲嘅嘢啦，我哋話試堪啊，我哋試堪咪每日來回新鮮嘅，就會攞到比較大粒嘅咯，因為啲親戚關係或者係啲比較熟嘅關係，攞到比較靚嘅蝦，同埋蟹啊，同埋鮑魚啊，特色啲啦，呢幾樣嘢比較多人叫嘅咯。我哋嘅蝦係野生嘅老虎蝦嚟嘅，海鮮係響扮低、扮竹同埋拔丁3個本地嘅海港啦，比較每日新鮮來回嘅，早收翻嚟嘅魚晏晝就賣㗎啦。魚嘅話咧就係睇咯，因為魚季嚟嘅時候咧，佢嘅貨係好唔 stable 嘅，或者等到佢最尾一船，或者係睇下有冇人捉咯，都唔係話你愛食就馬上會有啊，你愛訂幾多就有幾多，多數係電話預訂啦。呢個係一個係泰式醬同埋蝦味醬咯，蝦味醬係三巴蝦味醬啦，係比較香辣啲嘅。而嗰個泰式醬咧就比較係酸辣啲咯，比較開胃啲，兩種完全唔同風味嘅嘢嚟嘅，搭配嘅嘢炒嘅嘢都係完全唔一樣嘅，兩種都比較好食噶。開幾多年啊？咁我從細個就開始去接觸呢個行業啦，因為我姨丈噶嘛，我小學開始啦，96年啦應該係，我哋第一檔響暗崩嘅，暗崩之前係怡保暗崩，嗰陣時我應該係5、6年級左右啦，就開始接觸呢個行業啦。做食嚟講，好有興趣煮嘢，從小就一路做到今日，少時間嘅食唔少嘢嘅。當時我哋訓練佢哋啦，日後都係承傳落去啦，將呢樣嘢。